又嚟到非常人物生活雜誌嘅時間啦，思敏你好啊 Hello，邱艷你好，午安。嗱，我哋呢其實就時不時都會即係講到一啲同 SEN 學童有關嘅話題啦，不嬲都係好似講家長比較多係嘛？係啊，但係老師原來都好緊要㗎喎。係啊，因為呢係一個團隊去支持，去 support 住啦。咁啊，所以無論係老師又好，家長又好，咁啊都一樣咁重要㗎。咁啊，今日我哋請嚟嘅嘉賓呢，就係我哋嘅主角，當然就係一位即係有特殊學習需要嘅朋友仔啦。咁呢就係李美慧同學嘅美慧咁啊 ，Hello 美慧。Hello，咁啊，仲有呢，就係點解會有佢嚟呢？因為親和藝術慈善基金會啊，就有一個即係 SEN 學童進步獎啦。咁我哋都請嚟呢個基金嘅創辦人啊，陳幸儀 Minnie 嘅 ，Hello Minnie。Hello， 多謝邀請。咁呢，就同美慧同學一齊上嚟嘅，當然就係有佢嘅老師啦。我哋頭先都講老師好重要啊嘛，今次咁所以呢，有明愛樂恩學校嘅胡老師胡美嬌嘅 ，Hello。你好啊，各位。係啦，仲有呢，就係中心個案社工霍姑娘霍日希嘅，大家好。好啦，不如請阿 Minnie 先出場先啦。你本身係一個 SEN 嘅學童家長啦，之前都訪問過你，就係講即係你自己嘅一啲親身經歷啦。但係作為一個家長嘅角度去睇啊，你覺得學校嘅支援角色係喺邊幾方面有作用嘅呢？嚇？我呢就大家都知啦，係咪？除咗瞓覺嗰8個鐘，跟住喺屋企嗰8個鐘，其實好多時間都係喺學校。咁如果家長即係交咗個小朋友俾老師，如果老師又可以睇到佢嘅潛能啦，睇到佢有啲咩特質啦，有啲咩好嘅地方，或者有啲咩需要改善嘅地方啦，我覺得即係老師係一個觀察者或者係一個支持者，呢個角色係好重要嘅咯。咁其實呢一個嘅 SEN 學童進步獎呢，就係你哋個會嘅一個即係最初就已經話係一個首要項目啦。係設立嗰個原因喺邊度呢？因為即係我係一個 STEM 媽媽啦，咁多年呢，就發現其實冇一個獎學金或者叫進步獎嘅嘢呢，係真係專係為 SEN 學生而設嘅，而公開地可以俾佢哋投票啦，即係俾佢哋參加啦，又或者係幼稚園嘅部分呢，就真係更加冇嘅。咁所以呢，我就特登成立咗呢一個SEN 學童進步獎，就係要求佢哋有小進步得㗎啦，千祈唔好係啲學業，仲要係最好係啲自理啊、社交啊、治療嗰陣時候有進步啦。咁跟住就可以參加啦，但係就淨係只可以係由 SEN 嘅孩子參加咯，連幼稚園都可以參加嘅。即係咧，除咗學業之外咧，就其他嘅方面嘅各方面咧嘅進步咧都可以嘅。係啦，你有學業進步都得，唔係唔得嘅。不過咧就最好唔好淨係得學業進步咯。係啦，即係 SEN 係好多方面㗎嘛，係啦。咁但係今次就已經係第3屆啦，我冇記錯。第4啦，第4啦。咁收到嘅申請數量多唔多咧？60個到啦，係啦。咁競爭都算係激烈喎，有10個可以攞獎係咪？係啊。可唔可以講下點解美慧會攞到獎咧？係啊，有冇咩準則嘅？其實嗱，我哋嘅準則咧就係首先第一個咧就係個學童自己本身要克服到自己自身嘅困難啦嘅挑戰啦。咁一陣間你同佢訪問聽佢傾偈咧，你就會好明白佢克服得好好啦，真係個挑戰真係做得非常好啊！所以咧佢就有攞獎啦。咁另外一個部分咧都係牽涉到家長老師嘅參與嘅，因為淨係得個小朋友努力係唔得嘅，我哋覺得其實家長都要識得欣賞啦、鼓勵啦，同埋支持到個小朋友咯。咁所以我哋就發現咧，學校啊、霍姑娘啊，或者係阿老師、阿胡老師、班主任呢啲咧、阿校長嗰啲，係呢個係 support 係做得非常之好嘅。咁所以我哋就留下好深刻嘅印象啦。同埋阿美慧嘅進步咧，我哋其中有一個細則就係學童嘅進步係咪有感染力呢？咁我相信咧，你啱聽完佢個訪問咧，就會覺得哇，真係好受到鼓舞啊，好有一盞明燈喺面前嘅感覺啊！好犀利，讚到嗱！我想講美慧咧，最初一路入嚟俾我感覺咧，有啲似我哋全運會嗰啲得獎運動員嘅，好有自信嗰種樣嘅。但係俾阿 Minnie 讚到咧，有少少怕醜而家，紅都面晒係嘛？好啦，美慧俾你出場先啦。首先有冇諗過自
自己會攞獎呢？吓？冇嘅，但係我好知道好多老師啦、姑娘啊，咁Facebook 亦都有好多人去留言去鼓勵我啦。我媽咪都好支持我去攞每一個獎啊，參加好多嘅活動啊。咁最重點就係有我嘅班主任胡老師啦、鄧姑娘啦，同埋我哋學校嘅社工啊，同埋我中心嘅霍姑娘，同人去一路去支持我啦，由我入學去到依家都。其實本身呢，即係如果可以請晒所有幫過你嘅人，我都好想。但係你睇到我哋而家呢度坐嘅位置已經坐滿咗，我都見到。係啦，咁你覺得自己最大嘅進步喺邊度呢？吓？咁我覺得我自己最大嘅進步係我學識用啱嘅方法去表達我嘅情緒啦，表達我自己嘅感受嘅。咁我自己一直都有語障啦，咁我講嘢係唔係好叻嘅啫，同埋有時會唔係好識得去講一啲好好嘅説話，或者唔識得去講嘢啦。咁特別係我有情緒啊，好嬲嘅時候呢，咁我以前都會去，如果其他人同我講咗一啲嘢，或者可能話我講嘢唔正啦、黐脷根啊。咁其實呢啲只不過係因為我係發唔到 S 音啦，但而家亦都已經改善咗好多啦。咁同學可能亦都會做咗一啲行為，令到我覺得好唔舒服喎。咁我就會嗰陣時我係唔理佢係咪特登咁做嘅，我就會先去鬧爆佢啦，講粗口啊，有時甚至喐出手啊、大力拍台啊等等。因為你表達唔到係嘛，所以你就會出手啦。講唔到谷住啊，咁係咪咧？唔係，我會講，但係我覺得佢好有侮辱性。可能佢唔講我朋友，講我屋企人，或者講我覺得唔 OK，我就會情緒漏落。可能有時我同咗老師講，可能佢都係繼續講嘅話，我就會去出手咯。喺嗰陣時，其實睇唔啱啊嚇！其實係唔識表達喎。係啊，咁喺嗰個時候，咁訓導主任就我成日都罰我啦，要寫好多反思表啦，年年都寫咁滯嗰陣。咁我都會好唔憤氣啦，因為我覺得係佢講先啊，我出手我係有唔啱，但係佢講嘅嘢係都好有傷害性，好有侮辱性，我又好唔中意啦。咁就不斷係咁投訴啊、埋怨啊、講一大堆嘢啊，咁令到我朋輩嗰啲都好緊張㗎，喺學校都留下咗一個壞嘅印象。當時我亦都唔單止冇朋友啦，咁亦都成日俾人話我係一個怪人啦，好奇怪啦咁樣。自己都好唔開心喎。係啊，係。咁喺樂恩呢幾年呢，咁鄧姑娘亦都教咗我一啲社交溝通嘅技巧啦。而家嘅我呢，亦都好認同喺同一個空間裏面，我哋係互相影響嘅。咁唔能夠係因為淨係顧住自己啦。仲有，如果我而家俾人激嬲呢，咁我都唔會選擇同佢正面衝突嘅，唔鬧佢啦，我亦都唔會還手嘅。係會交俾老師去處理啦，我亦都會同一啲信賴我嘅老師啊、姑娘朋友去傾訴啦。咁其實呢啲改變對我嚟講係一啲都唔容易嘅。咁講真係個火上嚟嗰下，要控制到自己本身都係有一定嘅難度嘅，我都明白。咁但係當我改善咗我同人哋嘅相處方式之後呢，咁我情緒都平復穩咗好多嘅。咁身邊啲同學啊、老師啊、姑娘啊、朋友都對我慢慢有唔同嘅睇法啦，對我冇咁負面啦。咁亦都肯同翻我講嘢啦，留翻低好好嘅印象喎，亦都喺佢哋心入面。更大嘅收穫亦都係我得到咗唔少嘅學習機會啦。咁包括合資格參加咗一啲嘅北京啊、深圳啊、新加坡嘅交流團啊。咁學校亦都有安排我去咖啡店實習啦，喺暑假亦都幫我係申請咗獎學金啦。我嘅胡媽媽，我哋班主任胡媽媽係我喺大學分享嘅時候咧，都有分享我喺自然治療訓練啦，去教大學生點樣去同 Charlie 去互動啦。咁 Charlie 係我哋男仔嚟嘅，咁就係我哋學校言語治療師鄧姑娘嘅一隻治療犬啦，佢亦都係我嘅助理嚟嘅。哇！咁我哋聽完美慧嘅講咗咁多之後呢，我哋就好明白點解會得到呢個進步獎啦。反而我要想知道一下，佢表達得咁流暢呢。最初胡老師同霍姑娘，你哋邊位同我即係介紹下先？美慧初入學嘅時候，據聞其實社交技巧表達都唔好㗎喎，但係佢而家講到一輪嘴咁樣，係多嘢講。
其實胡老佢師係啊，佢對唔到嗰個題目去答問題啊，即係譬如可能我哋問一個問題啊，你食咗飯未啊？咁佢可能會答我食咗雞翼。即係其實佢對唔到題嘅，咁即係其實係個理解同埋嗰個即係佢答嘅問題嘅技巧嗰度有個問題咯。咁第二樣其實佢頭先剛才講得好好嘅，就係佢係真係好衝動嘅。其實佢衝動嘅時候係聽唔到其他人要同佢講嘅嘢，咁真係要等佢 calm down 咗，跟住佢先可以即係可以聽到我哋講嘢咁樣咯。所以呢個係情緒上面啦，其他方面仲有冇一啲嘅即係 SEN 方面嘅特徵㗎？有嘅，咁其實除咗情緒方面啦，咁其實佢都係有過度活躍症啦，咁佢都係有少少因為可能抑壓咗太多情感喺個心裏面啊，咁其實佢都有啲情緒嘅問題嘅，咁呢啲咧其實我哋係要逐一去拆解咁樣咯。係咪都有讀寫障礙方面嘅問題啊？係，佢係其實佢最大嘅表徵咧就係語障同埋嗰個讀寫障礙啦。咁喺呢個方面咧，其實喺學校層面咧都支援咗佢好多嘅。咁包括啦，不如我講下一啲學校嘅支援啦，佢嘅課程嘅調適啦，譬如我哋有考試嘅調適啦，佢嘅考試調適咧係比較特別嘅，佢係可以用一個 STT 嘅輔助嘅作答方法，即係語音輸入。然後打印佢嘅文字出嚟去答卷嘅，即係所以唔會受到寫錯字呢個影響啦。冇錯啦，但係首要條件佢要發音正確。我諗大家都玩過 WhatsApp 㗎啦，佢一定要語音輸入係準確嘅。但係另一方面，其實嗰個生活自理能力係咪都有少少麻麻地咧嚇，霍姑娘？嗱，其實咧我就要幫佢講下説話先嘅。佢咧係啦，因為咧其實美慧咧雖然咧頭先佢自己都講到啦，佢可能喺社交啦，可能喺控制情緒啦，喺啱啱咧入宿嘅時間咧，其實都係比較困難嘅。咁頭先阿胡老師都有講，我就唔重複啦。即係嗰個專注力咧，其實都好影響咗佢一啲自控能力啊、各樣啊，佢點樣表達。咁其實佢喺自理能力咧，佢入宿嘅時候咧，我要同佢平反，因為我覺得佢唔係咁唔得嘅。咁點解呢？咁我諗亦都因為背後呢，其實佢家庭上邊都有困難，係啦。其實呢，佢應該好細個啦，即係喺佢當時入宿嘅時候，我記得佢中3嘅啫，而家佢中6噶啦。係。咁你諗下一個其實年青人喺呢個年代咧，我覺得咧父母通常都幫佢哋好容易編排晒，做晒好多家務啊，剩啊，係咪啊？咁但係佢咧反而我自己見到佢嗰陣時啱啱入嚟中心咧，其實佢個自理能力咧唔係太弱喎。係啦。咁當然我哋嘅訓練入邊咧，我哋喺做家務啊嘅部分，我哋都會一個叫做可以分工制啊。係啦，咁變咗咧，佢哋又唔使話因為你知啦，專注力咧唔好咧，叫佢要哇做好多嘢咧，其實對佢嚟講好難嘅。咁但係會唔會即係洗晒下碗就專注力唔好，跟住放低咗隻碗行咗去嗰啲啊？會嘅，但係我覺得佢喺個過程成個表現又唔係咁弱嘅。即係我呢樣嘢，我覺得都要為佢平反。所以即係原來其實有專注力不足嘅學生，咁喺一啲我哋叫分工制，係 step by step 咯，叫做或者可能佢唔需要喺做晒所有嘢。係啦，咁變咗咧，佢係可以集中，同埋都可以係跟隨到嘅。咁但係你話間唔中佢分咗心啊，有少少馬虎啊嗰啲，我諗總會有嘅。係啦，喺我哋照顧嘅學生入邊都會有嘅。係啦，咁所以做得唔差啦，我覺得佢。咁樣由啱入嚟學校嗰度由唔得到去到得咧，咁係咪經歷咗好長時間咯？一定係經歷咗好長時間啦，佢係住宿嘅，都住咗2年㗎啦。係啦，咁對佢嚟講，即係一個學生要離開個屋企，去自己照顧自己啊，去要面對自己好多嘅困難，其實係一啲唔容易。尤其咧，我諗就係社交咧，就係頭先老師咧都特別 highlight 過，就係咧對佢嚟講係特別困難。因為我諗佢喺屋企嘅環境入邊，可能對佢嚟講咧，佢都好缺乏安全感嘅，係啦。咁佢好擔心，有時成日都覺得被忽略啊。咁啊加埋佢有心急啦，係啦。咁所以咧，當同人溝通嘅時候咧，就成日碰釘，係啦。譬如佢可能會人哋講嘢，佢忍唔住會疊聲啊，好想爭嘢講啊咁樣。咁但係喺同學之間呢，因為咁高咁大啊嘛，人哋都唔會就你，咁變咗就會容易好多誤會喺當中發生啦。係，咦？我想問下美慧先，住宿舍最初難唔難受咧？
難受㗎，係嘛？因為冇得見朋友啊嘛。我喺入宿之前，我仲要去同一啲朋友去道別咯，仲要。係啊，要話翻俾你聽，我走，我可能有一段時間唔可以出嚟。俾人韞住啊！係啦，離開但係有冇默垂淚啊？喊啊，偷喊啊？冇咁又，真係冇。都係一個硬淨嘅小朋友嚟嘅。但係我想問下咧，即係其實之前即係同學校嘅姑娘傾過少少關於美慧嘅情況，就話老師同社工係觀察到美慧係即係有一個比較中意人哋肯定佢嘅嗰個心態，咁於是咧就即係俾咗一個突破口俾你哋去幫佢啦。佢點樣俾你哋嘅感覺係中意人哋肯定咧嚇？係咩跡象啊？胡老師，我諗係最重要就係其實佢真係好黐大人嘅，咁我諗呢個其實係佢嘅心結啊，因為咧佢係好應該話其實我覺得佢真係好缺乏愛啦，同埋佢好需要我覺得人哋揾到佢亮點，咁其實呢個我哋都係睇中佢即係有啲策略去幫佢啦，例如啦就係見佢進步咗少少，我哋俾啲服務佢，例如佢可以參加到課室日誌長啦，看管下我哋嗰個叫佢提點下老師記住寫低翻嗰個課室日誌啊。佢又再進步啲啦，跟住我哋就開始俾佢做朋輩輔導員，再進步啲再更進一步啦，佢終於可以做到紀律領袖生。係啦，咁呢個其實個 spotlight 就好似喺翻佢身上，亦都肯定咗佢係慢慢咁進步嘅。係，志文，呢個我都想問一問霍姑娘咧。咁其實住宿舍咧，係咪個進度會快啲嘅咧？因為如果你喺屋企咧，可能又係家長有啲咩會幫你做晒咁樣咯。我諗咧住宿舍咧的而且確係俾咗一個唔同嘅經驗一個學生嘅，即係我諗可能同一啲主流學生啦，佢哋可能都喺屋企上邊照顧啦。咁美慧好似美慧咁咧，可能因為佢都有啲家庭嘅困難啦，係啦，當時咁佢要入宿嚟啦。咁其實可以咁講啦，真係冇一個細路仔真係好願意係咪啊？即係離開個屋企去到個宿舍去接受訓練。咁而我哋喺宿舍嘅訓練亦都有一啲嘅模式啦，係啦，譬如我哋每3個月到啦，仲記唔記得我哋有個改進計劃俾佢哋去參與啦？咁改進計劃咧就每達1粒星咧，又有啲獎勵俾佢哋啦。咁期間，但係我諗重點都唔係獎勵，即係我諗透過呢啲嘅計劃咧，佢去見到自己嘅強項弱項係啦。咁佢我哋嘅學生好多時都冇自信啊嘛。咁其實喺呢啲計劃咧，個短短嘅計劃入邊去做一啲行動，佢可以睇到自己嘅改變，肯定翻自己。咁喺生活訓練當然更加啦，即係我相信美慧都就算以前喺屋企做家務咧，都未必成日要洗廁所啊、洗浴室啊。咁咧，我哋學生咧係需要全部喺呢啲訓入邊咧，都學會呢啲嘅自理能力。有時佢哋仲叻過我㗎，真係㗎。佢話俾我聽，喂，廁所應該咁洗啊，姑娘你識唔識㗎？咁我咧會覺得驕傲嘅，即係我覺得其實佢哋喺宿舍嘅訓練咧，都俾到佢哋更加提早去識得點樣去照顧到自己。美慧咧頭先。霍姑娘一路講嘅時候，你係動靜多多啦；洗廁所嘅時候，你就搖頭嘆氣啦；跟住讚你洗廁所洗得叻嘅時候，就喺度偷笑啦。咁學校都安排咗好多活動俾你嘅啦，即係譬如你話去新加坡嘅即係遊學團啦，尋日先翻嚟啦，係咪？跟住嚟緊又要去朗誦比賽啦，又安排你去做司儀啦。頭先你自己有提過，你有即係照顧 Charlie 呢隻狗仔，咁多嘢玩，你中意邊樣多啲啊？我最中意嘅係司儀嚟嘅，因為我好中意企台上面去同一啲人去將啲活動啊或者典禮嘅程序去逐一咁樣介紹俾啲觀眾啦。咁樣亦都中意以主持人嘅一個身份去引導啲嘉賓上台去分享啦。我覺得係一個即係我會覺得主持人呢樣嘢係我就變咗主角咁樣咯。可能或者我可以帶領，可以 leader 人哋去做一啲嘢咯。係，咁其實點解會安排即係特登呢啲？係咪就係兩位即係阿社工同老師係安排佢做呢啲活動？嗱，我相信即係佢中意大家攞到大家嘅着眼點，咁所以朗誦啊、司儀我就明啊。照顧狗仔點解都會幫到美慧呢？嚇？
咁我講下啦，因為咧咁樣嘅，其實嗰、個、言語治療師咧嗰、個、我哋個學校言語治療師好犀利嘅，佢仲有一個訓犬師嘅牌照嘅。係咁咧佢會善用即係Charlie 啦呢個小狗狗啦，就幫手咧去做一個幫學生做一個言語訓練。其實我諗最重要咧就係、我諗人一個有言語障礙嘅細路啦，面對一個人去做一個訓練咧，其實係難㗎，因為我哋始終都有一啲面部表情，一啲 facial expression， 可能一啲反應可能。對SEN 嘅細路咧，可能個反應，可能佢會接收到係一啲唔好嘅信號。咁但係同狗狗嘅互動裏面咧，其實冇呢樣嘅即係問題嘅，同埋狗仔都係好得意啦，好佢亦都係一隻 well trained 嘅狗啊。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咧對佢進步係好大嘅。咁言語治療師都真係花咗好多心機喺佢嘅訓練，特別係語音發音啦、口肌訓練啊等等，包括會觀察埋佢食飯嘅時候，佢嘅口肌係點樣咯？咁真係花咗好多心機嘅。所以其實頭先咧，阿美慧話自己有黐脷根嘅情況，真係唔係好講。我諗真係要多謝言語治療師啊。咁咧差唔多到1點半新聞啦。咁啊新聞翻嚟嘅時候咧，我哋都會介紹下，其實咧樂恩學校係一間群育學校啦。到底群育學校係做咩嘅咧？我諗因為呢個節目都比較少訪問到，都會想大家介紹下，同埋都會即係請阿美慧分享一下，原來喺學校住宿舍。喺雖然遠離咗屋企，但係同媽媽嘅關係都有改善喎。呢個故事呢，都希望喺新聞之後同大家介紹嘅。